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樓市知多啲，我係利嘉閣嘅 Cheese。咁今日咧帶大家睇一個新鴻基喺元朗最開頭發展嘅一個屋苑，叫做新元朗中心，位處於地鐵站同埋商場嘅上蓋。咁講緊咧5分鐘內都可以去到鐵路站㗎啦，咁啊去方便大家去其他地方啦。咁我哋睇一睇單位內容，咁呢隻積咧就會係好多傳統家庭都會中意嘅單位嚟嘅。咁入到嚟咧，呢邊咧就係一個可以擺鞋嘅玄關位啦。咁望翻出面咧，呢一邊係Yoho Hub嚟嘅，咁啊相對寧靜啦。就算開個窗都好，都冇聲。咁啊業主喺呢邊咧就擺咗個雪櫃嘅，咁其實你雪櫃都可以擺翻入嚟，都冇問題。只不過業主就想個廚房空間大啲，咁就擺咗喺呢邊咁樣咯。客飯廳非常分明嘅。咁呢一個兩房單位咧，首先入咗去睇翻一個睡房啦。咁呢一邊可以打橫打棟擺到個4尺床，再加個衣櫃都冇問題啦。去到呢邊啦，就係洗手間。新鴻基舊式咧，就係都係名廁同埋浴缸式嘅設計嘅。咁呢邊咧就會係主人房啦。廳房圖向都會望翻 Yoho Hub，夜晚即係瞓覺，閂燈瞓覺啦，唔會有光線嘅影響，私隱度好高。如果鍾意呢個單位嘅話，歡迎過嚟有新街或者係 WhatsApp 俾我，我係利嘉閣嘅 Cheese。咁啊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，咁記得撳埋個叮叮鐘，咁啊可以留意到樓市嘅更加多最新資訊咯。拜拜。